Hello，大佬，今日哋玩嗰個 Minecraft 嘅一個衰法，同埋隔離嗰個好基友玩個衰法萬歲，因為佢冇嗰個正版衰嘅。啲有啊。佢話遲啲有喎。啊係啊，我未講，我喺 Super 機度啊。之後而家開始玩呢個好煩啊！玩呢個Minecraft 衰法翻版嚟嘅。我係吹水。死開！等我登入先。開波。等佢玩翻我。睇晒啲密碼。我會打格仔啊，唔使驚嗰啲密碼。我要揾翻我個朋友先。睇下先，佢叫 Blow Water， 我已經見到佢啦，呢個就係 Blow Water。話呢個係瘋狂喺喐，望下我啦，喺後面，望下我啦。咦，我冇 skin 喎。佢應該望到我 skin 噶喎。我望到啊。OK， 跟我行。我要機對應。佢話佢要機對應我，但係我理得佢。跟我行，快啲，跟我行。個傻仔跟我行。呢位仁兄，同我撳我咁多個牌裏邊嘅最左上角，冇錯，最左上角 PVP 撳，係撳。而家我喺一個好奇怪嘅地方。Where are you 啊你我要揾翻我個朋友先，等我一陣。SBAWS spawn。你再講我啲。OK， 我而家 TP 翻去嗰個總基地度，我而家要攞翻我啲嘢。KITDAIL daily 攞翻每日嘅嗰啲裝，我要幫我啲朋友補翻啲嘢先。KIT 再攞啊 DAIL。應該啦。仲有 Wiki 啊 KITWEEKL 啊。唔應該啦，攞咁多嘢。好啊，嗰啲藥水唔好理啊，而家跟我行。唔係，你唔好喐。啊，見唔見到我喺邊啊？我要拎住，哇，好鬼多嘢！我見到你喺邊度？我見到你啦，邊度？見唔見到我即係你嘅四仔包？四仔包，唔好喐啊！企喺基地度唔好喐，完全唔好喐。等我5分鐘。我而家要去揾翻間屋企先，起翻間屋企先。而家係最危險嘅時候。我而家嗰個死仔包咧，仲喺基地唔好喐嘅。而家我自己揾個位起喐先。其實呢個係多人嘅生存方法啦。我隔離嘅死仔包咧就不斷喺度噏嘢，但係完全錄唔到佢嘅音嘅。揾到一塊基地啦，唔係基地，呢個係起屋嘅位。我就要喺呢度起屋啦。呢度起咗屋之後就可以喺個 set home 啦，咁我以後 respawn 就喺呢度 respawn 嘅。但係而家呢度真係好暗，唔係講笑。眼殘啊都係。我隔離嗰位仁兄話就快眼殘，你真係太暗啦！我而家要將我朋友 TP 過嚟先。等陣我換緊裝啦，唔好阻住我。佢而家話佢換緊裝，唔好阻住佢。等陣。咁我而家揾個地方先。而家太暗啦，我唔知點算。我轉咗鋪咗2番。等陣先，我要去翻嗰個位。而家呢度裏邊係俾人起屋嘅，但係完全唔知點算好，因為我而家入唔到去裏邊。正確啲嚟講，應該係我行錯方向，果然去翻基地。TP 翻基地先。Hello？ 飛。你翻基地，我要揾下先，咁點樣去嗰個我要睇去翻我 home 先 HOME 去翻我屋企先。唔要過咗喎。可以嚟翻我屋企啦，已經變成一個廢嘅地方，俾人拆爛咗嗰間屋啊！不過冇計啦，唔使驚，我要我朋友 TP 過嚟先。TPA DFS LO。我尋日又睇呢啲片啊。喂，你好，我揾個 TPYES，OK，冇喐，
你要 TP 過嚟㗎？ 3、2、1 ，Let me see。好，我嘅朋友應該，咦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再嚟一次。喺你後面喎。咦？見唔到你喎？咦？係咪 TV 錯了？唉，見到佢啦！有呢個四仔包。你記啊！你記啊！你機，佢都機喎，佢都機喎。你白痴㗎？喂係。佢嗰日係白痴咗自己跌咗落去。你同我快啲上翻嚟啊！上翻嚟啊，傻仔！好勁啦！傻仔！寫得好勁啊！上嚟啦！游上嚟啦！游翻上嚟啦！游翻上嚟啦！快啲游翻上嚟啦！游翻上嚟啦！游翻啱啱嗰個鐘游翻上嚟啦！快啲啊！游翻上嚟啦！唉，真係。哦，朋友 TV 翻上嚟啦。OK，set home 先。佢嘅 home 已經 set 咗啦，我而家 set home 先。set 咗，不過 set 多一次。係啊，起屋啊！而家呢個成個廢地嘅，佢之前有個死人玩家拆爛咗間屋，成間屋而家廢咗。你 Weekly 裏邊應該有箱㗎，哎呀死咗！我以為跌死咗。佢啲嘢冇晒喎。係啊，冇晒啊！你分啲裝俾我。跌死咗啊！我嘅朋友，喂，傻仔，分啲裝俾我啊！等陣先啦，幾多箱啊？室內箱裏邊啊，將啲裝。等陣啦。裝對起身。快啲啊！記啊！你最好將全部重要嘅嘢擺俾我，即係全部我擺喺中介箱，人哋先攞唔到嘛。我買 Weekly 嗰啲先得啦。個個箱都叫 Weekly 噶啦，大佬。我送俾你啦。保護，不過唔好着住，仲有鐵裝嘅。快啲啊！仲有鐵裝喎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唔理啊！呢個高啲啊，傻仔，呢個附魔咗噶。傻仔，你自己當我幾多？6格。保護一喎。喂，大家評下啦，一個鐵裝嘅保護高啲，定係一個鎖鏈裝保護一高啲啊？大佬，俾把劍我啊！我唔會俾我老闆，我會插。一樣啫。我俾隻船。好用啊船，起屋啦傻仔。我俾木頭嘅，你隻木頭我俾石你啦。我邊個打我？有人打我喎！你啱啱係咪打？哇！邊個打我？有人打我，真係有人打我。有鬼咩？唔係，啱啱係咁扣血，哎，有人打我。哦，知啊 ，skeleton 啊！哦，想殺佢。好多殺。死啦！死人殘。哇！哎，跌落街喎 skeleton。哎呀，死咯！哎呀，好慘啊！傻仔，梗係執起黃金裝啦。冇裝啊佢，呢個即係衰冇裝啊傻仔。哇！啲重要嘢我要攞翻走晒先。要黑就黑曜石。黑曜石廢嘅。你可以買鑽石劍喎，我想講。係啊。係啊。買鑽石劍你㗎，每一個斜號之後寫 SHOP 啊。而家睇下先要點。我而家攞呢套裝去翻基地先。嘿，我有 shop 啦。係啊。好，而家我要擺翻啲最重要嘅嘢，裝喺呢個箱裏邊非常之珍貴，我塞翻我啲重要嘢落去。俾咗嚿。買咗一嚿啊！買咗一嚿啦，咁樣有件，再買多嚿啦，而家2嚿自己翻去整把鑽石劍啊！我而家翻。翻啊，空啊！係啊，空你個頭，空啊，空你個頭。空。
空，我唔理啦，我落去打交啦，我冇自己去打交啦。咁過嚟，咁咪你自己起個鑽石劍先啦，之後俾我。黐線嘅你，我幾多錢買啊？吓？你最多可以買2個鑽石啫嘛，俾個鑽石劍我啊！你唔識用一陣就俾人攞噶啦。木條啊，起鑽石劍都唔識。我唔係起唔識佢，嗱呢個傻仔又亂講嘢啦。唔係唔識，係我唔記得咗攞。咦？你呢度咁多嚿木，你傻噶？係喎，我真係傻啊！快啲啊！我模仿啊，大家。切勿模仿。咁 cheap 啊，咁 cheap 咁有見啊，傻仔。呢招你都唔識。唔係啊，好咯，我冇乜玩 Minecraft 啦，好明顯係。咁呢個玩嚟做乜啫？嘗試啊。你都未整木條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笨得滯啊。傻仔。即係俾我啊！如果唔係你唔識用噶，太耐冇玩啦，你一陣俾人攞啦，一陣就。你開音啊，開音啊，開。開咗啦，咁就錄緊音。呢個咧死肥仔咧喺搏懵咧，攞我啲錢嚟買鑽石劍，我都冇㗎，唔應該呢啲嘢。問你邊啊你？我想附魔啊，點去附啊？係咪要去 shop 度附魔啊？喂！摸啲咩啊？ shop 度，哇！摸啲咩啊？喂！死！咦你？上翻嚟啊！補血啊！算啦，以後唔打你。會補血㗎，我都驚。會啊，會補血㗎，只要你係爆食物嘅話，幾乎爆食物都得，都會補血。我俾你，冇喐，再打。鑽石劍攞嚟。得，嗱，我跌死咧，你冇㗎啦。冇跌死喎 ，TP 啊但係剩翻一滴血咧。，TP 啊，冇嚟啊。冇喐，冇搞。咁個上字得啦。做咩啫？啱下邊係咁噶嘛。冇血啦，先生，再打啦，我唔俾你啊，我會俾，不過你等我食飽嘢先。而家朋友 TP 翻過嚟啊，我威脅佢俾翻把鑽石劍我。等陣再打，唔好再打啦，一格。我唔打你啦，好快啲俾個鑽石劍我啦。我食嘢先，我要儲血，等出嚟啦。鑽石劍無敵嘅，好彩冇跌落得。冇跌。好啦，俾把鑽石劍，執唔到嘅。咦？係人執到啦，無敵嘅鑽石劍。靚波。嘅，點解有 warning？咩 warning？唔好理佢噏乜嘢啦，啲衰化亂噏嘢。我有冇食物啊？你分一半個豬扒俾我，我一陣要去打交。哇！你仲有工喎，最好你將我啲重要嘢分一半俾我。係啊，你要攻啊？好啊。唔好，你有冇箭先？有箭32箭。32支箭。我又塞落去，我攞一半，塞落去我攞一半。我做弓箭手啊，唔好講嘢。黐線咁好啦，你都塞翻把劍落去啦，咁你唔好攞把劍出嚟。你知唔知劍好珍貴㗎？咁你跟我打。等先，我塞把廢劍落去，我塞把勁劍落去咧，梗係聰明嘅。OK，咁你我攞攞吧。Ender Pearl，再俾翻一半你。Ender Pearl 唔好用啊，唔好用啊 ！Ender Pearl 好珍貴啊，真係唔好用。呢啲時候唔好用，除非你飛去世界最高峰嗰陣，否則你唔好用。你而家同我跟住我打字。等先，唔好先，好叻機，好叻機，我幫你教。你揀呢？嗱，呢個傻仔又唔識教啦，佢梗係叻機噶啦，整流暢啊嘛。就嚟一次，睇叻唔叻機啊？唔叻，咁你跟住我打車號S P A W N spawn 去，跟我行，唔好喐 T P，需要5秒時間。點解咁耐嘅？人哋方面，你打交我就冇理由一打一半之後開 T P 咁好唔公平。而家開波啦。未啊，我可以落去同下面嗰啲人搏火。嗱，下面嗰啲人喺度走嚟走去喺度打交啊嘛。我睇唔到。你睇下下面嗰啲人啦，對我哋。我落去打佢又唔理佢。哇！仲收到把劍。我落去毆佢哋。哇！正啊！哇！咁多嘢，正。仲有超面嘅頭。殺咗你啦！殺咗你！你唔好玩嘢啊！你執到嘢唔好。你傻㗎？你傻仔，你唔好蝦我 friend，你唔好蝦我 friend，你死啦！哎，佢捉我啲嘢。死啊！我死咗。哈！快去得嘅。執唔到啊！俾人攞晒，唔好意思。我嚟招佢哋咯。
嗰啲。係啊，前面嗰度嗰條粉皮啊，摳佢啊！哎呀，一招秒喎！我冇攞翻啲嘢先，我好多嘢攞，我攞翻我把鑽石劍，死啦！哎呀！我哋儲定時間。我總教先攞翻我基本嗰啲嘢先。我有把劍，我有一套裝㗎。哇，分裝唔應該啦！我去間空邊。我同佢死，我同你搏火啊！唔好理啦。執我把鑽石劍嘅死仔包，我去摳佢。點解你有把戴雲劍嘅？執翻啲嘢。死啊！哇，好勁喎佢！唔知佢咁嘅，可能佢撫摸到把劍。我再攞把劍，我大把劍，但係冇裝啫。我攞把劍同佢搏火。我唔理，我總之執翻我所有嗰啲嘢。我未攞翻嚟，我準備摳佢嘅。佢走咗咯。搞咩啊？啲嘢冇晒嘅。執翻我啲嘢先。好多嘢，哇！走，我要走。哎呀！我啲嘢冇晒啊！等陣，冇走住，等我嚟。我唔理你，我落去攞翻我啲嘢，我唔打佢啊！我攞翻我啲嘢就算啦。我嚟支援。冇搞，死得㗎你！支援啦！走啦！我走。哇！邊個打我？哇！又俾佢攞晒啲，哎呀！我想走啊！咦，攞晒我啲嘢咁衰㗎，俾翻我啦！唔得，今日運氣太差，我唔怕啊！算啦，我唔怕片。